下點樣可以用到呢條數咯。所以有陣時咧，人嘅際遇咧一定有高高低低啦，但係咧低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等待黎明前嘅一刻特別黑暗噶嘛，過咗之後就會綻放光明噶啦。我一見到佢覺得黑暗應該完結咧。係啊，其實呢排我都喺即係進入更黑暗。呢排我都喺人生嘅低潮裏邊，因為有8個鐘頭咧，一做完節目咧，我就要趕去醫院度睇我媽咪啦。咁然後咧夜晚咧，即係病房就一路去到8點幾，嗰個仲要咧，我哋唔願走啊。咁咧，然後我就喺呢個極速呢幾個禮拜度學識咗好多護理嘅工作。我媽咪啱啱中咗風啦，咁啊好奇怪喎！但係我媽咪有啲好得意嘅。即係好得意嘅嘢喎，就係佢記得梁繼昌叫咩名，佢唔記得我叫咩名啊 fans 係啦，然之後咧，佢嗰日咧，我哋問佢：喂，你知唔知阿女做緊邊個節目？嘿，佢做緊風騷同學會啊嘛！我梗係知啦，你當我傻㗎咁樣，突然間醒咗，跟住瞓翻，好奇怪。所以我咧，又不如問下，如果遇到啲咩情形啦，即係有冇啲嘢我可以即係作為。嗱，我阿媽條命我都知，佢有自己嘅命數。我有冇嘢可以幫到佢嘅咧？除咗喺隔離，即係幫佢刷牙、幫佢斟茶遞水、抹下面啊嗰啲。其實你已經做咗好好嘅啦，嗱陪伴好緊要啦。係咯。咁另外咧，每年咧一定有2粒星星，二黑五黃就係病星啦。係。今年2025年個個都有㗎。誒，全世界都有。全世界都有。係啊，2025年咧佢就一粒二仔星就飛咗去中宮，全間屋嘅正中間位置。嗱，第一。唔好有喐動嘅嘢，唔好無啦啦擺把風扇。佢屋企就係擺翻風扇喺個廳中間啊！嗱，原則上咧，中宮我叫受困啊。嗱，我哋畫個9宮格，中間係咪俾8個方位困位住咗？原則上就唔惡嘅，你就唔覺意擺咗把風扇咧，就吹喐咗佢，即係變咗俾佢有個出路走咗出嚟啊！嗱，佢就係啊，因為佢好慳咧。自從冇咁熱之後，佢就唔開冷氣，就擺把風扇喺嗰度。佢係坐喺嗰個位度睇電視，嗰個位係佢個係佢個位嚟嘅，即係直頭。因為我而家晏晝，我哋2個探病時間中間就會翻佢屋企休息一陣啊，執下嗰啲嘢啊，洗下毛巾啊咁啊嘛。你實搬去其他位置抌咗佢咯。但係咧有小心喎，唔好搬去西北方，索性東北方，因為東北方咧就係今年嗰個5黃位。OK。嗱，東北就5黃。中宮就2黑，我見好多客咧病到七彩咧，就係中間擺把風扇就吹向呢個東北方，東北又擺把風扇吹翻去中間位，咪2個病星互通咯，就病到七彩咯。咁你翻屋企睇睇會唔會有呢啲情況？唔緊要，索性唔好要風扇。係咯，而家都唔使開風扇啦。係啊，都涼啦。係咯。同埋咧，逢親病星度咧，即係中宮同埋呢個東北方咧，就唔好有紅色啦，唔好有動像啦。動像即係頭先講嗰啲風扇或者門啊。紅色咧，因為佢本身2黑5黃都係屬土噶嘛，咁就好忌咧用火去再暢旺佢啊。咁我哋會點樣化解咧？最簡單咧，就唔好喐佢啦，執乾淨企理佢啦。再高層次少少咧，我哋放8粒白玉石。點解放白玉石咧？因為頭先講啦，2黑5黃係一啲污糟嘅泥土啊嘛。白玉石咧就係我哋秘術界認為咧最潔淨嘅。潔淨佢，我叫做化戾氣為長。哇！好多謝今日見到文師傅咁啱又講起呢個問題，就完全係中晒，犀利啊嚇！我哋一陣間咧會share 翻你嘅 Facebook， 咁各位聽眾可以去揾你嚇。係啊，研究下咯。我平時好少咁講噶。但係真係好犀利。每個人咧本身咧都有粒病星嘅，我哋叫天瑞星啊。天瑞星咧好忌見金屬嘅。簡單啲啦，你會發現以前傳統上咧，哇2黑5黃位就要放咩安忍水，咁啊等啲金屬生鏽，咁咪化咗個土氣咯。但係咧有陣時咧你會發現咧，全屋企可能好多人啦，有啲人又冇事喎，但係有啲人咧擺完之後都病喎，就可能佢粒天瑞星咧就啱啱跌落咗佢放金屬個位置咯。因為天瑞星咧係天星嚟嘅，佢就好忌咧生出嘅，尤其咧忌見金屬啦，最忌係見生鏽。咁你整啲生鏽嘅金屬咪出事咯。所以如果你發現咁啱某個位放完之後咧，全屋企可能5個人，有4個都好健康嘅，突然間有個又唔知點解係爭啲咧，好多時就係呢啲位置出事咯。其實咧，師傅人自己嘅行為啦、取向啦、選擇，會唔會影響自己條命㗎？即係會唔會？如果條命本來好嘅，但係我人咧可能唔知點解壞習慣又多啦，又不思上進啦，等等，係咪會
好命都變衰命。調翻轉，如果你個人積極啊，樣嘢即係俾啲心機做，衰命都會變好命㗎。哦，會啊，因為咧好多時嗱頭先個 case 啊，假設真係擺錯咗啦，5個人4個人都好健康，嗰個病嗰個咧，如果假設佢有運咧，佢會好少翻屋企嘅，成日喺出邊過夜，係啊，OK，咁就會反而冇病。